不過 Apple 啲電真係好襟。呢個係可以食嘅。你知唔知我玩咗半個鐘仍然係100% 啊部機？嚇！ Apple 機係好正㗎啲電。唔係因為阿媽話點解咧 Apple 美國人哋咪覺得好似 Pro 啲咁咯。我玩咗半個鐘 Love Life 啦，撳翻出去100%下，撳得100%。係咪坐晒頸鏈啊？哦，唔好意思，用咩歌好咧？用 U 美圈啦就。咦咩嚟㗎嗰首？頭先嗰個係第2首主題曲，第1季。哦，我知。未換完的。我問佢嗰個皇冠頭公仔啊，換咗3個忍者，再加埋自己個複製版。係啦，應該都 OK 嘅，OK 啦，還可以。你攞翻先，李元慧小姐。你攞翻先。知晒點？喂，唔好再喐咯！警告你，唔好再喐啦！啲鬆個轉盤係咁喺度喐嚟喐去，激死我！哇，高咁多嘅，唔好理佢啦，繼續啦。喂，做乜咁嘢嘅？好似唔係咁個掣。不過咁唔該晒，笑咗。哎呀！咩嚟㗎呢個？佢呢個要用 Prison Memory Pass 先至有得用，嗰啲 Pair Tom 嗰啲咧。哦，原來係咁。一個係變色版，一個原版。但係個頭唔同嘅。係個頭唔同嘅專登。好，拜拜。我知點解你零音歌高分啲啊？因為有得稀有㗎嘛。係啊，你上3稀有，同埋佢皇冠頭唔係稀有啲嘅咩？唔係一樣分㗎。係啊。係一樣分㗎。經驗真係少喎。就因為嗰件事係3稀有，跌債係因為咁。唔係喎，突然間我要走喎。咩啊？我玩埋我就要走喎。你可唔可以再做唔喺呢度咩？又未你個好想全港啲機頭換晒呢部。係咯，好想。但不過加翻個摩哩摩哩落去先。要求佢加翻個摩哩摩哩落去先。摩哩摩哩咯，是但啦。是但啦，唉，有都係有咁啫。但係我都唔知講咩人。咁點先可以換到個眼妝？不如個眼妝。反而其實我最彩衫淨係需要個頭同人嘅眼妝。好慘嘅就係因為依家我哋儲緊錢買 3DS，搞到阿媽唔俾我哋買任何新風。佢話：你唔係儲緊錢嘅咩？
家又唔知買邊粒好好買食。 3DS，我驚你爭你。唔係，依家就係唔知買邊一粒好，因為我的麻煩細佬啊，好煩嘅真係。喺屋企啊，成日話呢粒唔買得，唔買得，唔換得，唔換得。佢逢親稀有就一定唔掂㗎啦。我知啊，曾經問過你細佬，佢話切咗最底嗰啲普通出嚟，哎呀，搞失咗啦！真係唔使講。成日第幾多年七都係我哦第七嘅障礙。哎呀！可唔可以就係個眼光㗎？未喎，睇埋個翻先㗎。哦，就係嗰首，就係頭先我問你講咩嚟嘅嗰首。